家只需要將一個嘅 WhatsApp 嘅 number 放落去唔同嘅群組裏面，俾個指令佢哋，咁佢已經自己入咗個系統㗎啦。咁減輕到咧就係話唔需要再人手打單，嗰啲相同埋唔同嘅資料咧，通過 AI 嘅情況已經知道張收據價錢係幾多錢，入咗落邊個戶口。有啲如果支出單嘅時候咧，可以知道係咩類型嘅支出，可能係 cam 錢啊、食飯錢啊等等，已經入晒落去，俾你哋確認，或者可以選擇自動已經入埋你哋會計帳目嘅。介紹一下啦，咁喺我哋嘅 system 裏面咧，有一個好似平時 WhatsApp 嘅一個通訊功能啦，咁有個通訊，咁有幾多條微覆咁樣嘅。咁喺個界面裏面咧，我哋而家啱啱處理咗一個新嘅功能啦。例如你會成日會有唔同嘅群組啦，咁你會睇到有啲唔同嘅收據啊、內容啊、邊個戶口咁樣嘅。咁我哋而家做一個新嘅功能，有個唔同嘅指令啦，你可以依個群組裏面綁定一啲既定嘅指令。咁我而家想做一個 sample 就係話，我對接咗一個叫總帳收錢嘅指令嘅，咁佢可以自己自動會入落我哋 system 裏面，咁佢可以橫跨幾個指令都得嘅。而家做一個 basic 嘅逐張入會係點樣呢？撳收款啦，咁佢就會通有一個 AI 嘅模式，大概5秒左右嘅時間啦。咁佢已經自動幫你咧揾咗係邊一日嘅日期啦，邊個客戶相關啲資料傳入邊度，入面有啲標籤寫埋邊個客戶嘅話咧，咁咧佢會自己幫你咧篩選埋入落個 account 裏面，有埋啲合同 number 等等嘅。咁我撳 save 嘅話咧，佢一 tap 一 crack 咧已經入咗你嘅系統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半人手嘅操作。咁如果你掛咗一個 AI module 嘅話咧，剔埋自動嘅話咧，佢會自己咧已經幫你已經食咗入個系統入面㗎。咁我哋要做一個叫臨時指令嘅一個地方啦。咁臨時指令嘅地方咧就係可以將你每日咧 system 自己 roll 嘅一啲嘅 data 咧，自己一條一條咧就 roll 晒落個系統入面嘅。咁連埋相關嘅一啲資料啊、全數嘅入嘢啊、入咗帳未啊、睇到邊度未咁樣嘅。咁甚至你可以擺個 mouse 落去咧，睇翻一啲相關嘅一啲嘅相片嘢咧，就已經喺埋個 system 入面㗎啦。下一步啦，咁甚至咧而家聰明到就係點解會有個 ERP 咧？因為我哋一啲嘅 basic 本身 system 裏面嘅 module 咧，佢已經可以智能地咧幫你做咗一 debit 一 credit 咧喺嗰個 system 嘅 account 裏面啊 debit 咗嗰個啦係一個銀行啦 credit 咗一個應收帳嘅 AR，咁係邊度存貨過嚟嘅，咁樣就已經直接食咗落張單入面㗎啦。咁減輕到你哋嘅人手唔使做帳，咁俾少少概念大家啦，就係話你只需要咧將呢個 AI 嘅 module 嘅電話 number 啦擺落唔同嘅群組，就會觸發到唔同嘅一啲嘅功能啦。咁例如可能係如果係出貨啊、報價啊、合約啊、新增貨運單啊，都可以用到咁嘅功能。嚟緊我哋會有嘅咧就係一啲嘅任務啦，做工程嘅老闆咧都好適合嘅。咁可以一啲唔同嘅 before after 相會直接食落個 system 入面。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 開埋個叮叮鐘仔就可以第一時間收睇我哋嘅新片啦。